亂嘅世代，好多人等住我哋去捉㗎。抌定唔抌咩頭？快啲講！你哋中間誰係沒有罪嘅，誰就可以先拿石頭打他。約翰啊，我哋身為耶穌嘅門徒，回顧自己嘅樣子悔改，係身為耶穌門徒首先要做嘅事。我哋首先離開呢度啦。彼得，你覺得啱啊！我唔單止唔應該定呢個女人嘅罪，而且我都要為到論斷你講嘢太多而悔改啊！從今以後，我哋彼此相愛，彼此遮蓋對方嘅過犯啦。好，我所愛嘅弟兄，律法先生，我而家走得未啊？可唔可以而家俾我今日 part time 嘅人工啊？我尋晚通頂睇住呢個女人，一直冇得瞓，而家好攰，攞隻頭都冇力。唉，竟然冇人執行神聖潔嘅律法，真係末世啊！唉，我喺你哋呢度忍耐你哋要到幾時啊？婦人，嗰啲人喺邊度咧？冇人定你嘅罪嗎？主啊，沒有。不過我點都勝唔過心裏邊嘅淫亂，我點樣都勝唔過啊！我也不定你嘅罪。你連我呢個咁淫亂嘅罪人都寬恕，不過我仲有冇盼望過聖潔嘅新生活呢？去吧，從此不要再犯罪了。嚟咗我嘅心度啊！你將主嘅新生命賜咗俾我，我覺得我可以有信心過聖潔嘅新生活啊！雖然我呢一刻唔知可以做啲咩好，不過我好期望可以服侍、尊崇、榮耀主啊！Because you were forsaken, I'm accepted. You were condemned. I'm alive and well. Your spirit is within me. 'Cause you died and rose again.Amazing love, how can it be that you, my King, shall die for me?
Amazing love I know is true. It's my joy to honor you in all I do. I honor you.仍然冇最低工資嘅保障，不單止唔俾人工，就連用豬油炸出嚟嘅薯條都唔俾。我父家咁多員工有 broker 傾食，佢哋食完就抌，歐良有餘，唔通我喺度餓死？我喺度餓死，都無可可施嘅罪人，係罪人。啊，係喎，可能冇寫過，可能冇寫數咁，我試下先。罪了你，我得罪了天。從今以後，我不配稱為你的兒子。一如把我當作一個豬。係啦，我要翻去父家，我要翻父家，冇諗其他嘢，淨諗父親。翻去啦，翻去啦，翻去啦！父親對你咁好，你咁樣敗晒佢副家產，你仲有面見佢咩？係我任意放蕩、浪費資財，又耗盡咗父親一切所有嘅。而家先上先下，我點翻去啊？天上嘅阿爸父啊！求你幫助我嘅小兒子無災無病咁翻嚟啊！求主加添佢信心，唔好放棄咁樣翻嚟啊！引導佢啊！係，無論如何，我都要翻去父家。你睇下你哋幾個污糟邋遢，你屋企裏邊嘅工人一見到你，一定會笑你㗎。喺咁多人笑你嘅地方，你點生存落去啊？係，咁多人知道我係醜陋嘅樣，佢哋會點睇我？而我又頂得幾耐？肯定好快就好似而家咁離開父家，跟住我死咗算啦，死咗算。我唔敢面對聽日。
你終於都諗通咗啦。呢度啊，有刀啊，抌落去啊，暢快。呢度有繩，你吊頸死，笑嘆都幾好㗎。快啲去啊！你咁多次，我就嚟癲啦！你知唔知啊？你跌咁多次，過咗鐘，超市冇補水㗎。呢位官差大哥，我第一次嚟搖晒嘅，請問唔係有冇新官可以介紹俾我咧？揾工作啊！啱啦！你咩有啲十字架啦？咩呢個十字架？有冇最低工資㗎？最低工資呢樣就有，快啲孭佢嘅十字架啦！嚇！我唔咩啊！如果咁。十字架冇得話，你唔孭就唔孭嘅，係要勉強嘅。你若果係猶太人嘅王，可以救自己吧？救埋自己啊！主啊，我犯罪，不受福氣，應該我犯罪，我而家隻手